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呢条影片咧就想讲解一下咧喺 Pokemon 嘅剑盾入面咧，测极巨化点样为之快速啦。OK， 咁啊，大部分人应该都已经过咗一周目啊，甚至有啲已经过埋二周目添，捉咗两只神兽啦，系一周目就一只，第二周目就两只嘅神兽嘅。咁啊，应该系有三只神兽啦，如果捉到嘅话，就系、是、一只嘅剑神啦。或者是盾猛的就是盾神啦，跟住再加一隻嘅无极，系啦，呢三隻嘅神兽嘅。咁啊，点样为之最劲嗰隻呢？系我自己觉得啦，边隻系最劲呢？就系剑神吓，剑神咧系最劲嘅，同埋亦都系最简单吓，最简单啦。咁另外我都会讲解埋佢嘅性格啊，嗰啲嘅努力值点配等等嘅。咁啊，呢隻嘅剑神咧就当然个特性啊，嗰个性格咧就一定要系加攻嘅，或者加速啊，加攻或者加速就可以啦。咁啊，加攻嘅话就会个输出更加高啦，加速嘅话就会确保你可以出到技啦，出到即系你可以第一个出，冇错。而努力值嘅话咧，当然就系252攻击、252速度啦，系啦，都系典型嘅输出手。咁另外嗰六点大家自己谂啦，我唔帮大家谂埋啦。OK， 呢一只点解我会话佢简单咧？平民嘅神宠咧，因为咧佢系已经自带一把嘅道具啦，自带一把道具就系佢嗰把剑啊。但系佢如果唔担住嗰把剑嘅话咧，冇办法出嗰个嘅巨兽斩啊！而呢个巨兽斩呢个技能咧，十分之强啊！喺嗰只极巨化有盾嘅时候咧，斩落去咧，佢破盾嘅情况非常之多嘅，即系佢个伤害可以打得好多嘅。咁亦都系剑神佢厉害之处啦。好到第二只啦，咁啊第二只就系呢个无极啦，无极泰拿。咁啊无极泰拿就系一只特工虫啦，呢一只咧就系剑盾都有嘅。如果盾冇嘅人咧，咁啊建议用无极啦。但系无极咧，比起剑嘅不同之处就系无极系特攻向啦，同埋咧，我觉得无极系需要戴道具嘅，吓需要戴呢一个珠外眼镜，珠外眼镜，然之后再用呢一个嘅极巨炮，吓极巨炮吧，好似冇记错个名。咁啊，戴咗眼镜嘅无极咧，再用嗰啲极巨炮打落嗰啲极巨化精灵度咧，系都好高输出嘅，吓高输出嘅。不过但系咧，嗰个眼镜咧就需要自己去谂办法攞啊，或者系街边执，我记得有一个嘅，或者系换一个翻嚟。呢一度就有少少麻烦啦，因为要打对战塔嗰啲啊，所以我就点解会话无极会比起剑神冇咁好呢？因为剑神佢一嚟已经用得啦，而无极咧你系需要拆呢一个眼镜，所以比较麻烦啦。对于可能新手嚟讲嘅话，点样配努力值呢？努力值就系252特攻、252速度啦，都系将速度同埋输出即系特攻咧推到去最高。性格嘅话就加特攻或者加速度啦，都系同头先剑神嗰个理由一样啦。一系就高输出，一系就个确保嗰个速度嘅，确保个速度高嘅。好，到第三只啦。咁第三只盾神咧，我就唔系太清楚佢嗰个技能系啲咩啦，因为我自己冇嘅吓，冇我自己冇都冇睇过啊。不过但系我相信咧，打啲降系嗰阵可能有用啊，因为佢嗰招应该系格斗技嚟嘅系啦。如果我冇记错，应该系格斗技嚟嘅。不过实际上系咪真系有用呢？咁盾就真系，我觉得麻麻地，我觉得麻麻地啊，可能会有意想不到嘅用途啊，即系打极巨化嘅时候。但系依家我暂时未揾到，有机会系打降系嘅佢用嚟，但系就始终佢个输出唔系好高啦，因为剑神一出场已经加攻啦，而防呢个盾嘅话咧，盾嘅话佢就冇加攻，一出嚟系加防，所以变相佢输出唔会高得过剑神好多，系啦。咁啊，所以咧盾版嘅朋友咧，可以就用嗰只无极啦，用嗰只无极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就系咁啦。而点样为之拆呢一个极巨嘅礼仪呢？其实依家大部分咧都有四神兽，都唔需要话啲咩礼仪啦。因为咧拆极巨嘅话咧，大多数嘅人都想咧尽快结束啊，尽快完咗嗰一场。拎系咩咧？唔系拎嗰只精灵，唔系捉佢，系为咗攞佢嗰啲道具，系一啲技能机、招式机啊，或者一啲嘅树果啊。打极巨化都有树果嘅，同埋一啲嘅钱啦、糖果啦各方面啦，咁啊真系唔系为咗捉嗰只精灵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未必手头上未必有呢一个嘅极巨，未必有神兽嘅话咧，你可以极巨化嘅时候咧，咁就睇清楚嗰个局面，睇清楚嗰个局面嗰啲神兽会唔会好轻易斩得死？如果系话咧，就尽量唔好极巨化，因为极巨化嗰个速度咧比较长啊，所以咧令到嗰个战斗嘅时间咧都会延长，导致咗变慢咗啦，系啊，即系拆呢个极巨化嘅时候变慢咗，所以呢度咧，我觉得都要留意一下嘅吓。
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而影片上呢，咁就係我之前呢就一齊打同呢friend一齊打嘅一個嘅極巨化啦，不過就打啲唔係好勁，都可以睇到呢五星嘅精靈呢其實都可以兩至三彎內都搞掂啦，如果係夠輸出嘅話，兩至三彎內搞掂一隻五星嘅其實都 OK 啦，係啦，就唔需要極巨化，因為極巨化太嘥時間啦。 OK，咁我哋下次返嚟再拍一啲 Pokemon 劍盾入面俾大家，咁鍾意咗嘅畀我 like 啦，同埋未订嘅话帮我揿个订阅，未来仲会有更多嘅劍盾嘅一啲影片，我哋下次见，拜拜。